咁我呢一個海參胎咧，我確實係好，真係好好。我每日咧都好多人去買呢個海參胎嘅，線下線上都有嘅，藥房咧係699蚊。一份嘅海參胎，咁你哋有冇人食過我嘅海參胎？佢嘅免疫力係點樣嘅？食1個鐘或者點樣？特別係放某、化某、療某之後咧，我哋呢個海參胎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下我哋個海參胎，一瓶嘅嗰個海參胎咧就等於3條嘅海參，咁而且咧佢個吸收率咧，你飲咗入去咧，佢吸收率得好快。你哋有冇人飲過嘅可以連上嚟嚇？直接吸收唔到腸道，到個胃已經吸收噶啦。哦，好嘅，你都食咗3份啦，海參胎係咪？好唔好啊，櫻桃姐？呢度就我哋先。我就冇飲過，我都係買俾我老豆噶。你經常出入醫院啊咧？嗱，我咁樣嗱，你哋買過嘅你可以連上嚟分享噶啦。呢個健康是福佢買過啦，你好啊健康是福。我飲過啊，飲過好多啊。係，你覺得點樣咧？你飲過海嗱？你平時咧，如果你食海參嘅，你唔食海參嘅，你直接咧，如果有啲身體弱嘅，你直接可以咧攞隻碗仔，你煲開湯嘅，你倒1罌落去就得噶啦，倒1羹仔落去，倒1瓶仔，我送1瓶俾你試嘅。你好啊健康是福。我之前買3盒啊，你問問啊梁仔，硬瞓到啊，買飲咩瞓得到啊，幾好揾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好運啊！姐姐嗱，你可以買下我哋嘅海參胎嘅。咁我哋嘅海參胎咧就係嗱，咁喺出邊買咧係699蚊。咁我喺道觀，咁有好多人叫我咧捐啲叫做乜嘢啊？呢啲叫咩啊？香某油，香某油嘅，但係咧我就唔捐嘅。講真啦，咁我行到嚟咧，我又好衰下嘅，我就唔捐嘅。老姜佢中意捐咧，我就捐啦。咁如果與其要我咁樣去做咧，我不如咧，我將啲錢咧俾我直播間嘅人好過。你覺得係咪？係啊。你咁樣去幫助我哋啊，幾好啊！小賢姐姐，我就係都因為呢個先衝住又嚟我嘅啫。之前我硬瞓得啊，咁我飲咗海參胎幾好瞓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嗱，因為佢有海參皂苷嘅，我哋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噶啦。只要佢3歲佢食副食嘅，佢就要捐少少啊。咁我捐少少咧，你咁樣講嘅10蚊8蚊都係情嚟嘅。我同佢之間嘅友誼咧係友誼長存嘅，啱唔啱？因為畢竟咧佢都請過我食過咁多餐飯喺度又食又住咧，真係過意唔去嘅。但係咧我大部分嘅即係如果你想我補貼咧，我希望補貼俾我哋直播間嘅人啦，啱唔啱？咁我一罌係420，嗱我就算我出廠價，我都要428蚊嘅。我咁樣我又想都我咁樣好唔好？我想10份，咧係我自己出嘅。咁如果咧有10份咧，阿老姜我可以問下老姜，叫佢問下佢願唔願意啦，做呢啲咁好嘅嘢。如果直播間嘅人冇買過嘅，係冇買過嘅，你可以去拍1份，就等於咧我就種咗個生機喺你哋嘅身上。希望咧你哋可以身體健康，福澤延綿，好唔好？多謝。係啊，多謝你小賢姐姐對我哋嘅祝福㗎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啦，因為你自己佢出廠價都係428蚊，咁我落播咧我係699蚊嘅。咁平時咧，我賣都係428蚊，就算攞到券，佢先至有優惠。咁而家咧，我哋618已經過咗我啦，冇優惠券。咁我就想10份，咁10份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都係200幾蚊，我係可以接受得到嘅。佢本來係428蚊嘅，428蚊出廠價嚇，賣就賣喺櫥窗買係699蚊嘅。你而家今日買嘅，我想10份係399蚊，送多1支俾你試用。你唔啱嘅，你退翻佢。然之後壞啲買㗎，我叫阿老姜再上多10份，就等於20份。買完咧我就放咗落去。你覺得咁樣好唔好啊？間嘅朋友咧，有啲人唔舒服嘅，你覺得你免疫力低嘅，你先至去買，你先至去試。你咁樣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幫我上20份。好。嗱，你喺要買真係貴㗎，你嗰啲係啊，俾一啲需要嘅人啊，你真係好啊。係冇錯，嗱我唔係做妹嘅啦，你可以問阿 Bell Bell，佢已經買咗6份啦，佢應該係買俾佢媽咪同埋爹哋。嗱呢個健康是福咧，佢都唔係話我去做妹之類㗎，我只係。做妹黐線嚟做，我只係希望你飲過佢，你錫過佢，你覺得佢好。嗱，我399蚊咧，我係有30支嘅，我再送多1支俾你。呢1支係俾你哋試用，睇下口感好唔好嘅。咁你話我想試下個效果嘅，咁你就一定要食1個月。1個月其實都好抵嘅。如果你願意花12蚊8毫子一日，每日飲3條嘅嗰個海參，你試下佢你就知㗎啦。你試下佢，唔係做妹嘅，我冇咩必要啊，係咪？你買咗5盒，你開唔到係咪？你係唔識得開？你睇下佢喺呢度有個箭嘴嘅，可以好易開嘅咋，唔係話好易開嘅。你對住個箭嘴，你對住個箭嘴，對住個箭嘴，然之後咁樣開，好容易開㗎啦。唔使放冰箱，佢唔需要放冰箱嘅，你可以問下，你問下 Bell Bell，兩位啲飲啲地方就得㗎啦。阿 Bell Bell 你飲啲地方，買俾邊個飲嘅其實？
本身我係買俾爸爸嘅，咁但係趕唔切啦，係啦。我錄啦咁跟住後買俾媽咪飲啦。咁其實媽咪嗰段時間都好操勞嘅，咁佢都一路都冇乜點病痛，咁只係啱啱就個盲腸有事啫。咁而我亦都係啦，因為嗰段時間。即係我都喺我媽媽喺醫院3個月，唔係3個禮拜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不斷咧都出入喺醫院啦。咁我都經常都要飲翻，每一朝我都飲翻個海參肽。我都驚自己你唔夠精神嘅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夠精神嘅，唔係托嚟嘅。我有咩必要叫托嘅啫？你12蚊，呢個情況同我屋企嘅情況差唔多喎，邊邊啊？真係㗎，我都係特登連上嚟咧買俾我老豆食。你哋可以，我飲咗2盒啊，嗰個海參肽啊嘛。你係咪真㗎？係咪真係飲㗎？你咪。哎呀，我一陣私信你，我將我啲空瓶發俾你啦。哦，唔該，你哋飲咗點樣咧？嗱，即係我哋好似我哋免疫力低嘅時候啊，其實呢個好好嚟嘅。食海參咧，佢好麻煩，佢要浸，佢要好多啲闊太咧，有時間浸，可以加小米落去煲，佢咧會好。但係我呢個海參肽咧，我同你哋講，我呢個海參肽咧，你攞個海參。佢點解會每次都要用剪刀開咧？唔使㗎，你個箭嘴向前，你將個一拉向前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嗱，呢個係陳華佢諗咗六盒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海參咧，我哋呢個海參咧，佢入邊係咁樣嘅嗱，佢又冇嘢嚟㗎啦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呢個海參肽咧，佢入邊就得海參嚟嘅啫，佢乜嘢都冇㗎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你可以放喺牛奶入邊沖啊，豆漿入邊沖啊，同埋湯入邊沖啊，乜嘢都冇嘅。你睇清楚係乜嘢都冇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由太平洋保險公司承保嘅，連保險公司佢都買埋㗎啦，承保啊，即係佢有咩差池啊，人哋都願意保。如果佢上咗啦。係上咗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海參肽就係得海參嚟嘅啫。肽係咩意思咧？佢話即係話咧，我哋會將我哋嘅海參壓成碎片，壓成粉末，然之後咧將佢咧變成咗小分子肽。嗱，佢係使用酶解嘅技術啦，實現咧48度濃縮咧高達咧22倍嘅活性營養含量。佢提出嚟嘅。